你以為好簡單咩？但係魔鬼在細節。嗰個雲石啦，佢呢隻係指紋雲石啦，仲要唔係紙，唔係淨係質紙喎，仲要帶橙橙地。去到呢啲位咧，如果喺亞洲、香港啦，通常都要翻國內去雲石廠界嘅。呢啲好明顯係 custom made。咁佢雲石唔係薄薄一塊喎，係有厚度喎。我諗佢好貴嘅呢個托 countertop，跟住個雲石好厚啊！呢塊雲石，你睇嗰個望上去咧，已經望到個質感啦。仲要咧個 column 咧係雕咗啲窿落去。你望落去成個 scheme 咧，佢個硬件咧其實都係好近似嘅 Color Pilot 啦，但係佢係唔同嘅 texture 啦，個牆身係一啲藝術漆嚟嘅，個雲石有自己嘅紋理啦，個雲石仲有唔同嘅攞咗啲坑紋出嚟啦，去增加嗰個有趣度啦。我哋唔好睇嗰啲 details，嗰啲裝飾品咧，或者裝飾品我哋懷疑不實嘅。咁樣望落去咧，就一個 feel 到一個奢侈感。